要同水貨客鬥快，我一定要去買。10點半前一定要到。呢款鞋應該冇後門啦啩。歡迎嚟到蝙蝠俠的異想世界啊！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一對 Nike SB Dunk啦。咁見到個盒都知道啦，咁就係 Dunk啦 SB。我一開咧咁就見到咧有塊布喺度。呢塊布係咩嚟嘅咧？咁打開去俾大家睇下。咁盒咧就係普通盒啦，冇乜特別嘢。咁見到塊布啦，咁就係黃色嘅布啦。咁同埋有個旗幟喺度啦。咁旗幟咧係寫住 Nike SB 嘅應該。而呢個位咧就係有個人啦，西部牛仔騎住隻馬啦，咁就唔知係咪拿住對鞋啦。咁應該咧個 background 咧都係沙漠嚟嘅，咁佢就跳躍啦，跳開呢個欄啦。咁隔離咧有啲口喺度。咁咧呢對鞋咧其實佢主題係西部牛仔啦。咁同埋咧佢個名咧叫做 BHM。Black History Month， 咁即係黑人歷史月啊，咁即係其實係紀念咧黑人咧嘅歷史嘅，咁就同應該係同種族嘅活動係有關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睇到呢度啦，呢塊布咧就係寫住啦 What's gonna happen is gonna happen 啦，咁就係一個口號啦，咁即係話要發生嘅事咧就會發生啦，咁呢塊布咧就幾靚嘅，但係唔知做咩啦，咁但係咧應該咧係可能有機會係模仿呢個旗幟啦，或者係西部牛仔嗰個嗰個頸飾啊，即係頸巾啊，係啊，勾住喺條頸度啦，咁講完呢塊布啦，咁就開箱呢度嚟啦。咁呢張紙咧就係普通嘅木紋滑蛋鞋嘅紙啦。咁見到咁 sharp 啦呢對鞋，咁就綠色嘅，主色係青綠色嘅。咁我睇埋嗰對啦。咁就呢對鞋咧，3月1號咧喺香港發售啦。咁其實有傳外國咧就係3月28號先發售嘅。咁啊外國咧就賣$135啦。咁香港咧就999。咁啊唔知咩事啦，香港呢啲叫做特別啲嘅款式嘅 SB Dunk咧，竟然咧係會一般嘅 Kids Launch 都有得賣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可能好快會斷碼，甚至乎會冇貨啦。咁但係我唔知道個貨量有幾多啊。咁但係冇人話好似嗰啲炒鞋咁排隊啦，咁犀利。咁但係大家見到咧去拍賣網睇咧，咁其實咧個水位唔係好高嘅啫，咁可能都係貴少量啦，少量炒價有幾百蚊肉食啦，咁就可能因為咁樣咧，咁我哋啲普通人咧就相對容易買到啦。好啦，咁先講對鞋啦。對鞋主色綠色，其實好 sharp 嘅。咁其實有啲網友啊，或者係外國咧，都用呢個龍珠嘅龍神去形容佢啦。咁就因為真係幾似一條龍。咁見到啦，佢黑色剔啦，黑色剔咧就係一般皮嘅。咁但係咧，成個鞋身大部分位置咧，即係呢啲綠色位咧，都係細毛嘅。咁即係類似鏡皮咁樣啦。其實個質感幾正嘅。同埋咧，佢就冇乜膠水質啦，啲線位咧都冇乜線頭啦，整體上邊。咁跟住咧，見到咧呢度啲紋，即係皮同皮革同皮革之間啦，呢啲位咧，咁就用翻一啲好似橙啡色嘅邊位啦，收翻啦。咁其實好特別啦，件事就鞋帶方面咧，我係用咗麻繩嘅，即係 cream 色嘅麻繩啦。咁啊，鞋舌咧都係厚舌啦，鞋舌都係就咁用一個啡色鏡皮啦，同埋紋咗一啲Nike SB 嘅 logo 啦，同埋寫翻 Dunk Pro 啦。鞋側邊呢啲位咧有啲花紋嘅，咁啊更彰顯咗好似一啲龍紋身咁樣啦。咁個底咧就特別啲嘅，個底咧表面上咧就成個紅色，咁呢個位咧就係黃色啦。咁但係咧其實睇真啲咧，冇可能嗰個鞋底啊呢啲位咧，其實紅色呢個位啊都係疑似一啲水晶底啊。咁但係因為佢深紅色咧，就算着咗咧都唔會咁快容易污糟啦，感覺上。咁呢對鞋咧亦都有個特別之處嘅咧，就係佢個中底咧都係青綠色嘅，咁成件事好 sharp 啦。咁講埋後邊啦，後邊咧除咗側邊呢啲好似龍紋身龍鱗嘅花紋圖案之外咧，鞋後邊呢啲位咧係有星星嘅。咁啊睇翻官方嗰個發布啦，咁佢呢啲星星係西部牛仔嘅logo 啦。咁同埋咧佢呢啲位咧都係一啲深嘅啡色啦。咁而家睇真啲咧，我頭先講個 tick 位咧 swoosh 位咧係黑色嘅皮啦。咁但係再睇真啲，燈光照耀底下咧，其實佢係深啡色嚟嘅，咁即係唔係一般嘅黑色啦。同埋咧睇真啲咧，就係呢個好似龍鱗咁嘅花紋咧，佢係好仔細嘅。佢外邊嗰層咧就係黑色線啦，入邊有一層咧
好似白色咁嘅雙線，咁其實幾有心機做嘅。然之後咧就睇埋鞋嘅後邊呢個位啦。咁表面上咧就睇落好似就咁 Nike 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咧個質感好正嘅，個皮咧又係第二種皮嚟嘅，啡色淺啡色呢個位。然之後 Nike 呢個字咧潦草得嚟咧，仲要係啲線連落去咁樣嘅，即係有啲質感有粒特感。咁好啊，睇翻嗰個鞋墊啦。咁鞋墊咧就係一樣啦，有個牛仔西部牛仔騎住隻馬啦，其實就係呢塊布嗰個圖案嚟嘅啫，即係同呢塊布嘅圖案一樣啦。咁寫住 Nike SB 啦。咁反翻開啦，鞋舌入邊啦都有西部牛仔個星星 logo 啦。咁佢寫住咧英文字寫住 Certified for the Real Riders， 即係話certified 嘅騎士啦。咁同埋寫住 Crafted for the Modern Cowboy， 咁即係證明咗呢對鞋咧其中一個主題啦，就係西部牛仔啦。咁睇翻呢對鞋啦，呢對鞋咧其實係2024年嘅7月至到12月製造嘅。咁而家3月啦，咁即係話原來做咗咧都成幾個月㗎啦。呢對鞋咧係越南製造嘅。咁講埋啦，咁其實咧兩隻鞋咧其實係基本上啲嘢一樣，不過咧佢會送多套鞋帶嘅，就係綠色嘅鞋帶啦。咁啊襯翻個鞋身啦，青綠色，咁都係麻繩嘅。咁啊特別啲啦，咁但係如果可能有啲師兄咧唔中意呢種鞋帶嘅質料咧，咁就可以自己配翻其他鞋帶去玩下啦。咁呢對鞋好正嘅，佢就唔係咩 crossover 啦，咁佢有歷史意義啦，咁就係紀念黑人嘅歷史月啦，同埋佢亦都用 cowboy 做主題啦。咁啊個外形啊各方面咧望落去真係好似人哋 crossover 嘅款式咁樣啦，同埋最正真係配色啊、質料啊，同埋嗰個設計上咧都唔會比一般 crossover 嘅 Nike SB Dunk 差嘅。咁而且咧呢對鞋咧原價999啦喺香港，咁佢係平過外國啦，外國135美金啦，咁對翻都係過千嘅，咁其實係絕對值得入手。咁而家拍賣網咧就唔係話貴好多啦，咁就唔知道會唔會升值啊定點樣啦。不過我買得嘅話咧，咁我諗應該唔會話咁容易係會好高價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有好想買啲特別嘅 SB Dunk，但係 budget 方面咧就係有啲局限嘅話咧，咁可以不妨入手啦。咁我都入到手，咁應該係都唔係好困難嘅。咁陣間咧就着翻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咧，咁請 comment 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 啦，咁就支持下咯。咁啊，而家講翻啊，今朝買呢對鞋嘅時候撞到啲前輩啦，咁又傾過幾句啦，咁啊好開心啦，撞到佢哋，咁啊傾下都幾開心啊。咁所以咧，有時我都幾好嘅其實。Oh no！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